大家好，今日約咗朋友嚟到元朗極上大型喜呢度食個日式放題，同大家睇下呢度嘅價錢同埋收費。今日我哋午市時間，平日收費248蚊，星期六日公眾假期268。呢度長者仲有個午市88折嘅優惠啊！晚市有幾個唔同時段嘅收費，食5點至7點，同埋仲有啲夜場嘅時間。晚市最平258蚊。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大家坐西鐵可以嚟到元朗站落車，喺返 K 出口呢邊出站，出返嚟已經係形點商場嘅1期。行返前有返個扶手電梯上返去上邊2樓，上到嚟沿住呢間家品店一路向前行，見到萬寧再行前多少少就可以嚟返極上大型喜。呢度掃碼落單，出邊仲有啲自助區，有飲品同埋唔同嘅食品可以提供。見到飲品櫃有好多飲品，啤酒有幾個唔同嘅牌子啊，有 Sapporo、有 C 威，同埋有 Apple Cider， 仲有 Asahi。啤酒選擇都好豐富。另外唔飲啤酒呢邊仲有啲自家製嘅茶類啊，呢啲無糖茶夠晒健康。另外唔飲凍嘢嘅朋友呢邊仲有啲暖飲啊，熱飲櫃。雪糕櫃呢邊仲有 Häagen-Dazs 同埋 Mövenpick 嘅雪糕都係任食。中意食雪糕嘅朋友就啱晒啦。另外見到仲有隻 KitKat 嘅雪糕，同埋仲有隻雀巢嘅 Cappuccino 嘅雪糕啊。另外呢邊仲有啲雪糕機同埋啲糖果櫃啊。隔離呢邊仲有啲橙汁同埋啲其他嘅果汁。隔離呢邊仲有清酒同埋梅酒。自助區呢邊仲有啲凍盤海鮮，見到有青口、有海蝦同埋其他嘅生果。另外仲有啲前菜小食。另外呢邊仲有啲豬手啊，同埋其他嘅熱盤選擇。嗱，呢邊仲有啲炸薯塊。另外呢邊仲有啲西蘭花嘅熱盤。呢度仲有個蟲草花膠雞湯。同埋隔離仲有個紅豆沙嘅糖水。另外鍾意飲咖啡嘅朋友呢邊仲有個即磨咖啡機。另外甜品櫃呢邊都好多唔同嘅甜品選擇。今日同2個朋友啊，加埋我3個人一齊嚟呢度聚舊啊。見到熱盤有好多唔同選擇，有蒜蓉烤生蠔，另外有烤榴蓮，仲有乳鴿喎。仲有呢啲酥炸生蠔，見到呢啲蠔個 size 手掌咁大隻。另外仲有啲冬菇花膠、鵝肝多士，仲有啲燒嘅鱈魚、羊架。嗱，呢啲熱盤都好多選擇啊！就算大家唔食啲生嘢刺身，食熱盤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。依酥炸生蠔平時去酒樓食一碟都要百幾蚊，啲 size 仲要冇咁大隻。另外呢個朋友最近減肥啊，拎咗好多沙律食得輕盈啲。依酥炸生蠔啲蠔夠晒大隻啊，同埋感覺唔會話好油膩，個口感都唔錯。呢個鵝肝多士入口即溶，同埋個多士食落都好脆口。另外熱盤仲有個金湯花膠翅啊，感覺呢度熱盤嘅款式選擇夠晒豐富啊。唔講以為去咗酒樓食晚飯啊。咁啊，同以前嘅放題唔同啦，而家多咗好多熱盤啊，熱食可以選擇翻，連呢啲蒜蓉燒生蠔都係任食，啱晒我哋啊！中意食蠔補下個身先。另外我哋嗌咗啲海膽嘅手卷，見呢啲海膽個樣夠晒新鮮，同埋呢啲紫菜上台夠晒脆口，唔好話上台時就淋晒。另外呢啲香煎嘅鱈魚食落去夠晒香口。拎嚟送酒就啱晒，同埋仲有烤榴蓮啊！榴蓮就唔係個個朋友都啱，我都中意食榴蓮嘅。另外呢個蝦食落去都幾香口，感覺啲醬汁同個蝦個味道都幾夾。呢個花膠翅佢個金湯都做得唔錯，啱啱好啊，唔會話好鹹。另外熱盤仲有呢個魷魚啊，呢個酥炸生蠔都幾脆口啊！我食完一隻再 encore。另外呢個炸芝士鹹鹹香香都幾好食，咬落去陣陣嘅芝士香味啊！
呢個咧係鹹蛋黃嘅炸蝦，食落咧好香鹹蛋黃嘅香味啊！呢個咧個味道做得唔錯。另外咧，朋友中意食羊啊，佢哋咧嗌咗啲羊架。羊咧我本身比較少食啊，朋友咧話個羊都唔錯。呢度咧放題咧啤酒種類夠晒多，我都整翻幾罐啤酒飲下先。呢個咧刺身拼盤嚟咗，我哋咧每樣刺身都嗌咗啲。見到呢個刺身咧上台咧個顏色夠晒鮮豔啊，同埋啲北海道帶子咧都夠晒大粒。呢三文魚咧感覺都幾肥美啊，同埋咧呢個北海道帶子咧食落去夠晒鮮甜。另外咧呢啲甜蝦咧個口感都唔錯。另外咧仲有個冰鎮鮑魚啊，中意食鮑魚嘅朋友咧可以懟多幾隻啊。刺身咧仲有油甘魚。我個人咧比較中意食呢啲甜蝦，呢啲咧夠晒大隻，啖啖肉啊，同埋咧都幾鮮甜。食到中段時間咧，我哋嗌咗啲燒菠蘿，可以咧幫助消化一下咧，食更加多嘢啊。另外刺身咧仲有呢啲蟹腳同埋蟹鉗啊，呢啲咧啖啖肉啊，同埋呢啲蟹肉咧食落去咧唔會話太過鹹，感覺咧都幾鮮味。中意食蟹嘅朋友咧可以整多幾彎啊。見呢啲海膽咧個質素都幾好，我咧食個中段時間咧都整多一彎。另外咧仲有好多壽司啊，朋友咧嗌咗件嚟試下，個質素都幾好，同埋再嗌咗啲天婦羅。另外放題咧整翻碟鰻魚先，呢啲鰻魚咧夠厚身，食落去咧夠晒肥美。食到埋尾咧，我哋就出去拎甜品啊！食甜品咧開始有第二個胃。拎咗啲 Mövenpick，拎咗一個 Häagen-Dazs。呢度咧啲雪糕咧都係任食啊，中意食雪糕嘅朋友咧更加容易翻本啊！哇！另外呢個朋友咧，除咗拎雪糕咧，仲拎埋啲出邊嘅甜品。同朋友咧喺元朗極上大型喜咧食完個晏晝放題，感覺咧呢度咧晏晝時間200零蚊咧性價比都好高。同埋而家日式放題咧，唔止淨係得啲刺身啊，同埋啲生嘅嘢食，仲多咗好多海鮮啊、熱盤。唔同嘅小菜都可以選擇翻，同埋咧包晒啲清酒、梅酒、啤酒，大家咧同啲朋友聚下舊傾下偈咧，飲翻兩杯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大家有時間都可以去試下。今片同大家睇到呢度先，中意朋友俾翻個 like，我訂閱翻個頻道啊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